好啦，Pussy 咧依家就會學揸車啦，咁啊等呢架車過嚟嘅時候就開始啦。好，冇啊，你不如Pussy 開始啦。我覺得你冇揸呢條安全線。個軚轉咁多個，點解係咁㗎？唔係啊，佢少少喐嘅啫喎，佢慢過艾蘭嘅蝸牛下。唔使超食線咯，而家唔可以食翻。我哋過咗。好食線。冇油嘅。好食線啊！好驚啊！咦？唔翻嚟嘅佢，翻緊未啊？翻緊啦，食啦食啦！我覺得我哋轉唔到彎喎。翻少少啦，翻少少啦。我唔敢踩啊！我好驚。係啊，佢唔識翻嚟。有人啊！有人走啊！佢見到我哋咁樣。掉頭啊！見到你。轉彎，大彎。唔係大彎嚟嘅，小彎嚟嘅啫。我做。係啊，繼續啊，繼續啊。得啦，唔使啦，可以回啦，回軚啦。想回軚好搞笑。轉咯喎要。哇！放得滯啊！冇事，冷靜。冇事啊，我踩得咁慢。得，唔拖咗啦。係咩？係，繼續啊，繼續啊。翻，直。走。得㗎啦，你繼續啊，踩啊。可以踩快啲添。OK。其實呢條直路嚟嘅，Pussy你唔使轉個軚。我唔知個軚幾時係直。你唔喐佢就係直。睇嘅話。唔係㗎，呢個煩嘅呢個。成喐少少啫嘛，唔使喐咁多，佢喐到成個線。都係少少。用到。點解會翻返呢邊？係咁啊。因為佢係會有少少歪㗎嘛。依家呢排試下知嘅。我唔試啦，呢啲唔使啦。你唔揸？我覺得我揸會好恐怖㗎，但係。唔會喎，慢慢咯。唔係前面先係。我知道喎，佢自己轉嘅。唔該，我唔係想轉過去。喂，真係。係得。OK。睇嚟高球車都有啲問題。唉。冇事啊。我雖然知嗰日嘅電單車係幾危險。哇！好驚啊！冇事。好啦，我而家去。好。